空姐啊，你好你好，我咩嚟買嘢啊？吓？咩啊？我點解唔做我生意咧？小朋友，你企喺度，你冇我幫我做埋個生意。係咯，係啊。我咪好客氣，好有禮貌嘅，做咩？我就係叫你企喺度，俾我做埋個餐落先做啊嘛。OK，唔係玩和解嘅OK。搞你冇得做啊！邊有得罪你咧？做咩報警啦？啊係咯，影埋你大頭先啊！呢個係 part 嗱，呢個係 part 3。你帶我先，呢條片係 part 3啊！我冇啊，咁我啱離開做啲嘢搞。做乜驚你要走啫？你話俾我聽啊！我叫你唔好走，做乜嗱嗱聲咁樣要走？係咪？虧心事啊！冇啊，正經嘢啫嘛，咩虧心事咧？拍片啫，我拍片犯法嘅我。冇犯法。拍片犯法嘅係嘛？喂，我哋拍 part 2擺上去啊嚇，你冇。OK， 大家一齊擺啊！睇下係咪啲咩罪證咯？睇下係咪犯法啊？我睇條片出咗街之後犯唔犯法啊？空姐話嘅 OK。你唔驚犯法你就唔好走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我報警你就咁驚，係咪先？你唔知我有第二部電話咁樣，你以為我真係揸住部電話好唔得閒嘅咩，小朋友？ OK 嘅 check 翻 CCTV 睇下點咯，係咪先？你要玩啊嘛，玩到咁大啊嘛。係咪啊？玩到咁大？邊個玩大啲啊？邊個想玩大㗎依家？你問下自己邊個想玩先？呢排生意點啊？呢排生意。我理得我點啫？我又唔係。我關心下你啫。我 partner。問候下你啫。客人都係朋友係咪先？等等先。我都係 friend 嚟嘅啫。friend 嚟嘅。唔好意思啊。哦。朋友唔係咁樣㗎，OK？呢啲唔係叫做。OK，又冇喐手，又冇打交喎，係咪先？又冇衰11係咪先？係嘛？我開翻個。嗱，正人君子啊呢度啊，大家錄影嗱呢位小姐咧都錄緊影嘅，呢個咧就係咧空姐牛肉飯嘅話事人老闆娘 ，OK 兩部手機同時錄影啊，擺埋上網。想打電話係嘛 ？OK， 你係堅定流啊？打電話。你話咧？睇下點咯，睇下點。我報上差館係嘛 ？OK。唔好走住啦，都話叫你唔好走啦。我有時間趕住走，係咁先。OK。